Hello， 大家好。咦，耳環都可以戴喎。耳環戴咩啊？好多靚嘢啊！大家睇下，哇！睇下有人入咗嚟先。Hello， 多謝四哥啊，係啊，我都知你哋好辛苦噶啦。每一次直播之前咧，都係打仗咁樣噶，所以多謝晒 Crystal， 真係咧多謝晒，佢好快幫我 share 咗出去啦。Hello， 大家入嚟 say 個 hi 先，say 個 hi， 等我知道你入咗嚟先。嗰個戴咩耳環好啊？兩排嗰個耳夾。Hello Helen Four，Hello 寶寶魚，Hello。有冇人咧估開始咧？我哋陣間開始估歌仔嘅環節啊！我哋逐個嚟。Hello Jess，Hello。呢個係夾定係穿？穿。Hello 大家好，同我 say 個 hi 先，幫我 share 出去啊！後台阿 Paul 可唔可以都幫我 share 出去咧？係啦，我哋等多啲人入嚟啊！我哋咧今日咧，哇好快啊！就咧先前喺珠寶展咧，我哋又嚟到，今日好多靚嘢啊 ！Hello Crystal， 大家咧係咪咧頭先咧睇完四哥嘅直播咧？咁啊而家咧繼續留低支持我哋啊 ！Hello Hello Dick Lam，Hello Winnie Pan，Hello 嗱，大家幫我哋 share 出去先。今日咧，我想講會預先咧賣盲盒嘅珍珠，賣盲盒嘅珍珠係啦。Hello Elmo，Hello Tasha。嗱咁咧，我想講咧，哇！我先前喺珠寶展咧見咧淡水珍珠啦，或者係講緊日本嘅 Akoya 啦。Hello Linda，Hello 悠悠，Hello Lorraine，Hello 大家好。Hello Carmen 咯，係啦，繼續幫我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入嚟啊 ！Hello Rainbow，Hello， 哇！今日準備咗好多新嘅款式。Hello Sarah，Hello Yanis 啊，Hello Yanis， 係啦，哇！多謝晒後台嘅同事，我哋次次咧都打仗咁樣。Hello Wincy，Hello Simonto，Hello， 分享咗5次，多謝 Tasha， 多謝。係啦，嗱，我哋而家咧逐樣嚟啊！首先咧，我哋玩咗lucky number， 我哋首先咧，我哋咧係天然珍珠，好遺憾咧，先前咧少拉 page 嗰度咧，你哋係冇人估中嘅，係啦，冇人估中嘅，咁咧嗱。真係冇人估中我啦！先前咧同阿 Irene 咧講嗰個 number 咧，我而家講出嚟啦。Hello Bobo 係911，救命啊！係啦，911冇人估中。其實咧好多時都會轉啦，用下日期啦，亦都會咧用下一啲可能係節日啦，例如胡阿玲啦，係啦。Helen Fong，Hello， 估歌仔係送我而家頸上呢一條珍珠。係啦，得一個人可以嘅啫，一個。咁咧佢會連埋一個襟針，好靚嘅襟針，係啦。我哋咧而家玩咗估歌仔先，睇下咧邊個咧嗱最快估中嘅會得到呢一條。呢個咧係近正圓，大概幾多 M 啊？呢個咪數大概多少？即刻嚟9吧。Tips 4個字，9 M 加，係啦，咁咧佢係近正圓嘅，哇好正！天然珍珠都可以，我哋快啲留，唔好打關鍵字先，因為我驚睇唔切啊！我哋用 Irene 嘅手機咧，唔係喎，用呢度嘅手機作準。我睇唔到。有冇人估中先睇下 ？Tata， 冇人估歌名嘅，點解？估歌名啊！冇啊！而家食字食得好緊要喎，玩唔到住喎。咁你歌名播到中間，你再開呢個估。係啦。Polly Chan 話夢中天使，最快估中嗰個先。密碼係咪呢個？死啦！
係我自己係咪？唔係喎，個名應該係叫哦，係咪啊？得啦，冇所謂啊。係咪啊我自己，我唔知你啊，你唱喎。唔係啊，首歌係咪叫呢個名？我記咗個卡通名啊！你幫我睇下。哦，我去研究一下，你等我一陣。等等。我而家我哋夢中天使咁大聲嘅，聽到啦？係聽唔到喎。有人估中咯，如果係死啦我！要去試下先。死啦 Polly Chan 啊！如果係 Polly Chan 中嘅，如果係我一路入咗腦係個卡通名。佢頭先等我聽下先，你聽下先。唔係我識唱啊！你應該 search 長腿叔叔嘅主題曲。知啊，我知啊，就 search 緊啊，等等。Google 開嗰個片俾大家聽下，原聲嚟啦！點解咁叻嘅你哋？好叻啊！原聲先，原聲版本係啦 ，search 下先。係啊，夢中。點解咁叻嘅估中嗰個？嚟呢個名，要大聲啲。嗱，嚟啦，聽住啦。時間出去啦，藍色的天空任鳥飛，水邊青青小草讓我躺，心中永永遠遠懷念你，你是我家。長腿叔叔你好嗎？交出真心是你嗎？可否某個季節來伴我解開牽掛？走音添係啦，幫我抄低 Polly Chan 先啊！呢、個啤啤熊嗰個樣，你可以得到呢條頸鏈啊，連埋個襟針，仲有個好靚嘅盒嘅。呢、個近正園嘅非賣品嚟嘅，今日冇得賣，因為咧呢個咧只送不賣，係啦，只送不賣，恭喜晒！佢 PM 我哋 M 啦。係啦，PM 我哋後台啊，係啦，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其實咧我細個好中意長腿叔叔，而家都好中意，因為好勵志嘅一個卡通片，係啦，一個好勵志嘅卡通片，長腿叔叔。你咁後生點會識？我唔後生啊，我80㗎，我係大過阿媽8幾日添啊！真係接受唔到我大過佢咯，幾日啫不講。係啦嗱，今日咧好多咧珠寶級別嘅一啲設計，全部都好靚㗎，好多新款。跟住啲珍珠咧，全部咧，哇！你睇下而家杭州嘅養殖技術幾靚，你睇下呢個超靚啊！係啦嗱，咁我哋而家咧講天然珍珠，咁咧我哋會送出，哇！我想講，我哋咧呢個咧係真係出口去法國嘅，好有設計感嘅一個紫水晶，天然紫水晶送出3件。呢個設計款咧係非常之靚，好易達無依鏈。咁啊，天然紫水晶加天然珍珠，加埋呢一個咧，好有大自然氣息嘅巴洛克。咁我有機會係襯到紫色啦，或者係白色嘅，隨機出嘅。呢個陣間會癲仔價康奶，係啦，一個無依鏈，係啦。多謝少奶係嘛？恭喜你，點解你哋咁叻嘅？Fast forward 都估到。我其實啲口型咧都估，第一我知自己唱緊咩啊嘛，所以我啲口型我都覺得係有啲似嘅。係啦，嗱，繼續都幫我 share 出去。後台咧，如果開嘅話咧，話聲俾我聽。你睇下呢啲好靚啊，好 bling 啊！呢啲夾嚟緊咧，咪有好多節日啊！你知唔知我同 Irene 同埋阿小麗都好中意呢個髮夾，因為咧好 eye catching，好靚，超靚呢個髮夾，老遠都望到你，同埋好開心，超開心。係啦，咁啊，我哋咧打天然珍珠，天然珍珠啊嘛，係嘛？冇錯。咁流星雨係咩啊？我唔記得咗。逐個嚟，呢個嚟咗先。好，天然珍珠888，恭喜晒！哇啊，
好多都係好熟悉喎，阿 Love Rose 啦，恭喜晒 Tag Tag 同埋佩佩。咁咧，你會得到咧呢個咧法國設計款啊，法國設計款嘅一個天然珍珠巴洛克嘅一個哇毛衣鏈。呢個毛衣鏈咧，仲要係咧好容易扣㗎，佢係用咗嗰個呢一個扣，超易扣，見唔見到啊？係啦，好靚啊！呢個超級靚。好多靚款，靚到哇哇聲。嗱，我哋咧再嚟講下今日有咩優惠先，1000蚊。嗱，我想講會送咩咧？我之前去台灣旅行咧，見到現場打珍珠嗰啲珍珠粉咧，我嗰時好細啱啊，都幾百蚊。今日只送不買。呢個咧係咧，如果咧嗱，你哋知咧，中國咧呢個係有品牌嘅碧秀清嘅一個珍珠粉。係啦，珍珠粉唔賣嘅，只送買滿1000蚊咧就會送一盎。嗱，入邊我咧就咧好，你都倒到成手都係啦。跟住咧就攞嚟搓，跟住洗面，等佢幾分鐘，跟住洗咗佢，或者撈到佢糊狀咧。面膜，你哋覺唔覺得杭州啲靚女特別白？特別滑嘅咧，呢個買滿1000蚊，咁咧根據咧呢一個網紅嘅銷售價咧，100幾200幾都有人買，當地嘅藥房咧係賣緊幾廿蚊嘅，當地藥房係啦，咁我哋呢一個咧保證咧係呢一間好出名噶啦，係啦，碧秀清出品嘅一個珍珠粉，買滿1000蚊就會送呢個，跟住1000蚊仲會包郵，1000蚊仲會包郵。咁呢啲珍珠粉咧，我俾你下，你可以用嚟做定妝粉嘅喎，定妝即係攞個掃咧，咁一掃開咧已經係好白噶啦。同埋呢個咧，我哋係只送不賣啊，唔賣嘅。嗱，買滿1000蚊就已經送你100幾蚊價值。有啲網紅買200-300蚊都係咁斷貨，因為咧當地係好出名嘅呢個品牌，呢個超出名，買滿1000蚊就會送你一盎珍珠粉，攞嚟當定妝加落面膜度，或者咧我呢兩日咧我係大力咧好大羹用嚟捽面啊，捽面係啦，捽面，跟住呢個1000蚊爆通同埋1000蚊包郵，跟住啦再嚟啦。送大家咧嗱，我想講好多平台咧都已經做咗呢個開盲盒嘅珍珠啦，但 ANY 咧嘅盲盒有同出邊有咩唔同咧？我哋咧係會有好多款俾大家揀嘅，得唔得？好多款俾大家揀，仲要我哋嘅價錢咧超級抵，仲要加埋流星雨。係啦，仲要加埋陣間會開流星雨，流星雨係叫咩名？珍珠盲盒。珍珠盲盒啊，得300封啫，10蚊。係啦，因為你今日啲價錢咧，全部都係100幾200幾啊，都係最貴都係300-400蚊。咁所以咧，嗱打呢個珍珠盲盒，額外啊送得10蚊俾你。呢個流星雨，記住用嘅時候咧，就要即刻打應該係話你用嗰刻先至收到嘅時候咧，唔好即刻撳開，要係等到佢埋單嗰下，係啦。咁我咧預告一下，我哋有7款盲盒嘅，好限量。如果咧而家咧在座咁多個人咧，希望咧你哋咧每人都買到一個先，係啦。打珍珠盲盒咧就額外咧抽中你嘅仲會多10蚊，多10蚊，係啦。咁嚟咯喎！睇下咧幾多人抽到先。咁啊，我想講咧，係啦，係咪一個圖係專係放我哋賣咗，我哋開賣，我哋陣間會開邊一個啊？我哋今日我哋揀咗邊一個嚟開啊？係咪呢個啊？大巴。腰子大巴定係邊一個？又有呢個大巴。同埋呢個幻彩。嗰邊嗰個巴。幻彩大巴。幻彩嘅大嘅巴洛克，係。仲有腰子。嗱，準備啦，因為咧好限量，真係好限量。希望咧講緊
我哋而家開一個幻彩嘅先，開一個幻彩嘅先，準備啦，嚟啦，開一個現場咧，開俾你哋睇一睇先。你除咗戒指先。哦，除咗戒指先，除咗戒指先，大巴幻彩定係腰子啊？腰子先，腰子。嗱，腰子咧係特別做推廣嘅，個價錢咧，我見到嗱有平台咧做198、168，我哋咧今日好癲，呢個咧仲要係幾多 M 㗎？我哋呢個幻彩9M 加，我俾啲概念你啊，9M 嘅珍珠閒閒地幾百蚊一粒，今日現場幫你哋。俾你哋試下睇下先，係啦，我哋係啦，開幻彩你俾呢個我做啊！幻彩腰子幻彩係大巴，腰子你開腰子。你問下華華先。腰子吧，腰子和大巴應該是幻彩大巴，還有腰子。幻彩大巴就是腰子。不是單柱，我說的是單柱，單柱腰子的，是腰子的。哦，咁啊好啊，但我想推嗰個先。哦，即係大家先。唔係128嗰個 B B， 我頭先攞咗出嚟做咩？係啦，呢個嚟啦！嗱，我想講咧，有我哋好靚嘅 AMY 款咧，俾你哋加購嘅。係啦，呢啲款，3大款都可以加購嘅，呢啲全部超級抵㗎啦，超級抵㗎啦！嗱，準備啦，戴個手套先。我哋而家現場咧會試開，跟住就開賣。價錢係一定咧係超級吸引㗎啦，真係額外多10蚊嘅話咧不得了，不得了，嚟啦！好。嚟啦！我哋首先轉過去先，轉一轉過去先。我戴咗手套唔知 feel 唔 feel 到我先。你感受。帶它開出來吧。係，轉咗過嚟先，係啦。好緊張啊！俾啲心拉我，好緊張啊！嗱，準備啦嚇，開啦呢個。小心手啊！哇！原來真係要啲力氣㗎喎。摸下先，這個是大巴吧應該。哇！大巴。哇！還有咧喺呢邊。呢兩粒。好靚！你俾過鏡睇睇嗰個彩色。哇！好靚啊！哇，睇下仲有冇先？呢度仲有一粒，哇！跌咗出嚟。 3粒，黐線，一個盒有3粒。嗱，一個盒，哇！嗱，我哋咧保證啊，唔會冇嘅。哇，真係好靚。佢仲要係大巴。哇！你睇下呢個。高質大巴。好靚㗎啦！呢個底咧有3粒喎，3粒喎，先至168蚊，有3粒啊！仲要咧，到時會有專屬嘅編號咧，你可以睇住開你自己嗰個啊嚇。呢個幻彩大巴，幻彩嘅大巴，哇！好啦，嗱呢一個好嚟啦，開咗大巴，放喺呢度先，再開下一個啊！跟住嚟啦。睇仲有冇先？呢個冇啦，係嘛？OK，攞走。哇，好靚啊！100零蚊有3粒巴洛克，黐線㗎！100零蚊有3粒巴洛克啊嚇，3粒巴洛克，好靚，皮光係超靚，有金色、橙金色啊，仲有啲紫色，哇，好靚啊！超靚。下一個。好，下一個係呢個。嚟。呢個係咪圓㗎？撈亂咗啦，係嘛？可能呢個係圓。摸下先。呢個圓嘅。摸下先啊！係呢啲中間呢個位肉呢個位置啊。哎呀！哇！睇下先！哇！好大粒啊！好靚啊！好大粒啊！呢個。卡佢先 ，M 佢先。呢度。睇睇有幾大粒？睇下幾大粒先。
哇！呢個幾多啊？10幾啊？11啊11大豬啊 ！Oh my god！大豬嚟呢個大豬啊，真係大豬，哇，好靚啊，超靚啊！呢個幻彩珍珠，幻彩珍珠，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有兩？哇！你睇下啲皮光靚到，哇，好靚啊，超靚啊！呢個好嚟啦嗱，下一個啊又仲要開多兩個睇下，好開多兩個睇下，多兩個睇下。好嚟，哇，超靚啊，100零蚊咋？嚟啦，再嚟，嚟，再開先。係啊，上菜。咦啊！到時咧會咧計叫埋你啊，一齊嚟睇啊！嘿，哇！呢個仲靚。好靚啊！幻彩嗱，好幻彩，M 下佢，M 下佢。嚟緊，呢個個皮光仲靚，哇！瑕疵又少啲啊。又係11M，都係11嗱，即係好大11M 噶啦，11M 噶啦呢個，超靚啊！擺喺度先，嗱俾大家睇下幻彩啊嗱，真係好靚，呢粒真係好靚。佢皮嗰個超瑕。靚啊！呢個皮光好靚啊，超級過癮啊！好再攞上多隻俾你。 ，keep coming，嚟多隻，全部100幾蚊咋吓？嗱，頭先咧一隻開咗有3個巴洛克，好靚，哇！小哥哥幫你掹咗一下，費事你掹得咁辛苦。好嚟啦，啊，呢個係巴。呢個係巴洛克喎。係啦，我見個樣都係。哇！又係呢個仲腰紙啊！哇，呢個好靚，紙啊！呢個好紙啊！哇！你嗰個仲要紙係俾上。睇下仲有冇先有睇下有會唔會呢度仲有兩粒。係啦，你側邊嗰度。哇，2粒，應該仲有一粒。仲有粒3粒，睇得唔得先？哇！呢粒唔得啦，嗱，呢粒爭啲啦，佢個形狀。呢粒爭啲啦，睇下先，應該都巴應該冇啦。唔係俾人睇下真係咧，佢因為黐咗喺度，冇啦係嘛？好，俾人睇下啦，嚟啦，成個。好，成個搬走啦，攞起嗰個巴先，擺喺呢度。係擺喺個巴先。嗱，呢個咧擺喺度，證明咧係有陣時會開。嗱，呢個咧再嚟，仲唔爛？咁就啊，嚟啦！咁樣除咁。好，咁樣除咗佢啦，嚟啦！好嚟啦吓，準備開賣啦！嗱，想講呢個咧係幻彩嚟嘅。我哋咧首先咧開賣咗呢個幻彩腰紙，呢個唔係腰紙啦幻彩吧，我都話㗎啦。呢個幻彩準備啦吓，準備好限量，真係好限量，準備啦，預備E5+1嘅168，買2隻或以上嘅128隻，你可以做有耳環。有吊嘴，有呢個盲盒嘅呢啲好多嘢可以做。E5+1，你減埋嗰10蚊嘅話咧，超抵。一隻 E5+1啊，一隻168已經係平過好多平台啦。2隻或以上咧，128蚊一隻啫，128蚊一隻 E5+1。呢個咧，我想講咧，開出嚟。不得了，幻彩嘅幻彩 E5+1嗱，如果咧搶到咧，記得快啲去俾錢，因為好限量，全部咧都好限量嘅呢個 E5+1。可唔可以煮嚟食？可唔可以煮嚟食？其實係可以食，其實就可以食。嗱，加1係168，加2嘅話咧就係咧128蚊啫。嗱，呢個咧我想講。真係 highly recommend 咧，你哋去加，因為咧到時我哋星期6會同大家一路談心，一路開房，所以呢個 E5+1超級無敵，非常非常之好玩嘅 E5+1，係啦，多謝 Sakura， 我哋咧嗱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幻彩嘅珍珠。哇！仲有呢個巴洛克，一個有3個，多謝 Phoebe， 係啦，多謝 Polly， 係啦，E5加起嚟啦，
呢個咧好難得嘅，因為咧到時咧仲可以訂你哋中意嘅款式嚇，得唔得？記住啊，嗱呢啲咧全部咧都係好限量啊，因為咧我哋有時間嘅限制。你講緊128蚊有一粒珍珠，係啦，多謝 Cherry 色啊加3添，128蚊。繼續啦，嗱呢個我熄咗燈俾大家睇下，哇！你睇下。黐線㗎！多謝 YHC， 多謝 Dorothy Lee， 記住加起嚟啦！嗱，現場睇咧係非常之皮光咧，係非常之靚，10分之靚。呢個E5加起嚟啦，多謝嗱！我想講得好限量嘅，因為我哋要預時間去同大家一齊談心開旁。記住啦，呢個買起嚟啦，E5加1 E5加1嗱。我見到而家咧已經好多人加起嚟啦，呢個咧真係咧俾大家睇下，超級無敵靚，加2加3，128蚊有你嘅專屬珍珠啊！都去到呢個咁嘅 M 數係啦，多謝 Yannis， 黐線價錢嚟㗎呢個，可以做耳環，可以做耳環兩戴耳環添，呢個可以做嘅，可以做嘅，好多款係啦。跟住嗱，呢個嚟啦，我哋再嚟啦嚇，E5加1啦，多謝 Amy。好，繼續我哋嚟呢個幻彩先。嗱，一隻咧可能開出嚟有保底一隻，呢個好多平台做唔到嘅。多謝 Chan Chan， 多謝 Amy。記住咧，E5加係最抵啊，加2係最抵啊，好辛苦係啊，多謝 Connie 啊。嗱，E5加1呢個 E5。不得了，呢個 E5加1可以做好多款式，E5加起嚟啦，呢個非常之靚嘅一個珍珠開旁 E5，跟住咧再嚟一個巴洛克啦，佢一個價錢可能啊最保底會有一件，保底一件，保底一件，驚喜就保底，係啦，驚喜保底一件，嗱巴洛克嘅幻彩先，幻彩先。E5兩隻可以做耳環，可以做耳環 ，Yami， 多謝 Cole， 多謝，係啦，嗱我哋咧巴洛克咧有兩個，一個係銀藍大巴，一開出嚟咧超抵，168蚊，可能一件或者兩件或者3件 ，E3， 頭先我哋開嘅係幻彩大巴就係 E4，係啦。做耳環嘅加有款式俾你哋揀㗎，係啦，亦都200零蚊嘅咋，有好多款㗎，到時會㗎，會有得加購㗎 ，Vicky， 我哋咧會揾幾個款俾你哋加購嘅，放心。嗱呢一個銀藍大巴 E3， 我想講咧，雙呢啲款咧都係100零蚊嘅咋，100零蚊。連埋條鏈㗎啦，已經100零蚊。多謝 Fion， 多謝 Fion 成品等等啊！因為咧好多咧，我哋咧係要巴洛克嗰個成品有冇帶嚟啊？有100零蚊嘅，有200零蚊嘅，跟住咧會有啲咧係300零蚊嘅，咁仲可以自定款式咧係280蚊，280蚊，係。嗱呢個咧係近正源嚟㗎，因為天然嘅嘢啊，但係咁大粒先至100幾蚊咋，好癲㗎呢個價錢！我想講係超級癲啊！呢個巴洛克咧頭先已經開過啦，嗱呢個見唔見到？嗱成品呢個係咪好靚咧？成品呢個，跟住仲有哇呢個。係啦，到時你開，如果你驚嘅話咧，買多幾隻，因為咧其實咧講緊100零蚊一個珍珠，係超級無敵抵，超級無敵抵。Hello， 記住打珍珠盲盒睇下攞唔攞到10蚊啊！多謝 Carol， 多謝威玲，係啦，嗱呢一個咧銀藍大巴 E3 好抵，一開可能有2-3隻，係啦，多謝 Candy。E3加1呢個咧，如果一開有2-3隻係超級無敵抵。E3
阿 GL 要分開打啊，E3 E4，多謝。係啦，你好中意巴洛克喎，之後會開，你要開咗睇下自己個樣咧，再去選加購。例如巴洛克呢啲都係百零蚊嘅咋，係啦，百零蚊。珍珠盲盒呢啲加購都係百零蚊。你睇下中意紫色，多謝佩玲呢，係啦。嗱，如果 E3 嘅係銀藍色，腰子嘅係 E4，由百幾蚊到380蚊不等。到時會有款俾你哋揀㗎，我會盡量上多幾款俾你哋揀啊嚇！多謝 Bobo 啊，打咗珍珠盲盒未啊？嗱，記住啦，我哋而家係做緊，首先 E5 先 ，E5 呢一個兩隻或以上128，兩隻或以上128，一隻係168。Becky Lee 多謝，跟住咧巴洛克啦，巴洛克係銀藍大巴係 E3。跟住呢個 E4 係幻彩，哇！你睇下幾靚，我俾一粒你哋睇下，超靚嘅幻彩巴洛克啊！真係 AMY 自定款式咧，應該係280蚊，我會俾幾款你哋揀嘅。280蚊我會俾幾款你哋揀嘅，係啦，280蚊我會俾幾。今日我哋主要揀咗珍珠先，係啦，呢個超級靚啊！珍珠盲盒啊，唔係珍珠高盒啊，係啦。你攞你相機俾我睇下呢個。好嘅。係啦。嚟啦！呢個哇，跟住再嚟個，肯定係大白珠先，大白珠得200粒啫。愛迪生大白珠，愛迪生大白珠得200粒啫，E7 加1，呢個咧。保證靚，係啦，保證靚呢個。當然啦，形狀同顏色嗱，呢個 E7 得200粒啫，冇得加啦。E7 有冇銀藍圓珠？冇，可以運款，可以圓珠係呢個圓珠有呢個 E7 或者係 E5 嘅幻彩。E5 幻彩係兩隻或以上係180蚊，E5 加2係最抵，E5 加2大白珠講緊愛迪生嘅大白珠係188蚊，E7 得200粒，呢個係只限200粒，E7 加1呢個你睇下係好靚嘅大白珠，愛迪生珠9到12M 得200粒，呢個係肯定冇得加噶啦，E7 加1呢個，多謝 Candy。我想講呢個真係超級無敵靚，到時你哋收到係一個專屬自己嘅感覺嘅珍珠，係啦，嗱，一定咧係會有少少微瑕啦，同埋咧係會有少少色差，但係全部咧呢個4年以上噶，4年以上嘅，所以咧皮光咧係好靚嘅，E7 得200粒，冇得加單嘅，所以嗱，大家 E7 要加起嚟啊，都要。呢個 E7 係白色嘅大白珠，多謝 Mabel， 多謝咩咩樣，愛迪生大白珠啊嚇，愛迪生嘅大白珠200粒啫 ，Karen 多謝，係啦，佩玲呢多謝 E7。嗱，呢一個大白珠咧，我想講到時咧一路同大家開，一路咧同大家咧去探索屬於你專屬自己款式嘅珍珠設計，我哋仲可以咧自定款式嘅，到時會有專人聯絡你嘅，我哋會開個曲，嗰個咧係280蚊，會有專人聯絡你，你想做咩款都得嘅，嗰個咧都係280蚊啫，嗰個係280蚊。嗱，大白珠咧保證係冇得加單嘅，得200個，咁咧。賣完就冇噶啦，呢個咧就算咧我之後都唔保證會做得翻呢個價錢，因為咧係講緊大白珠買咗2粒 E7 係嘛？多謝 Rainbow 係啦，超級無敵，到時一路開咧你會一路有驚喜嘅。佢咧係188蚊9M 以上。近正完啦，應該，因為佢養殖咗4年以上，跟住咧落煙買唔到啊，咁可能賣晒啦 E7，或者你打多次啊 Lancy，
E7+1係啦。跟住我覺得最抵嘅 E7+1，因為冇得加啦，同埋講真，珠寶紙你閒閒地一粒珍珠幾百蚊。今日咧係講緊9M 嘅愛迪生大白珠，係188蚊一粒，係超級無敵。我仲要係保底一定會有一粒，保底一定會有一粒。呢個 E7+1 呢個咧，我想講咧，起碼都要買一粒嚟過下癮啦，一齊過下癮呢個。到時咧，我哋咧星期六嘅夜晚一齊慢慢逐個開，係啦。所以咧嗱，仲要今日咧買滿1000蚊咧，會送呢個珍珠粉、珍珠末，跟住仲要包郵。呢個咧已經係講緊好多網紅賣緊100幾200蚊，當地藥房賣幾廿蚊。但係網紅價係100幾200蚊，買滿1000蚊會送呢個，所以咧嗱，呢個愛迪生珠嗱，如果俾到咧，真係呢個得200粒咧，係唔會加到噶啦，得唔得？好啦啊，極度推薦嘅係 E7+1，跟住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個2粒以上128嗰個，2粒以上唔係腰子128，2粒或以上128。E7嗱呢個咧，希望大家咧到時一齊加起嚟啦，同埋 E5 啊，呢個幻彩嘅就係 E5+2啦，起碼 E5 要加2，因為咧2隻或以上咧係128，呢個 E5+2 呢個 E5+2 抵啊，呢個 E5+2或者 E7 保證起碼有一粒嘅 E7+1 保本一定有，入邊開出嚟會有一粒，得唔得？係啊，買咗啊嘛，好啦，咁我繼續落啦。咁啊，所以咧嗱，極力推介啊，少奶 E5 同 E7+1 E5 要加2，係啦 ，E5 要加2。好，跟住再嚟啦。嗱，先前咧做一開咧呢個咧可能會有幾粒嘅5角星，可以做呢個98蚊啫。呢個雙嵌做耳環都係98蚊。呢兩個。呢個 E1，到時咧你可以咧，如果1粒嘅可以做吊墜，或者2粒嘅可以做耳環。好彩有3粒嘅可以照拼啊！呢個 E1，呢個 E1 98蚊星星款，會有唔同顏色嘅。攞個實物，我哋好似有實物喺度喎。我哋攞埋我哋當日開嗰個實物出嚟，開出嚟啊！我哋。好，倒落去先。好，可以配萬用鏈啊！我哋全部加箱係咪包鏈㗎？係啦，加箱係咪包鏈嘅？唔好咁一開好似冇咁多粒嘅呢檔。即係俾個嘛，俾佢睇下。俾佢睇下。哦。OK。唔同嘅。嗱，咁樣得唔得？呢個 E1開出嚟。好靚㗎，98蚊過下癮啊！呢個咁啊，多謝 Becky，98蚊開出嚟咧，應該會有幾粒嘅，起碼98蚊。呢個 E1，呢個係超級咧過癮嚟㗎，呢個可以做俾女女啦，或者你自己專屬嘅首飾，到時會有款俾你哋揀去加購㗎。今日係賣盲盒先，你要見到自己開出嚟。係咩樣先可以揀啱你嘅款去加購嘅？係啦，呢個多謝 Karen，呢個 E1，呢個 E1 98蚊咋，可以咧整啲E18啦，呢個 E19啦。加購係後日先會上。係啦，手鏈咧，我應該會加一款咧，俾你哋扣喺側邊嘅，扣喺側邊睇下先啊！我哋今日會賣係單珠，呢個。呢個嗱，你到時咧可以扣一粒喺側邊，嗱呢個係咁樣彈力嘅呢個，跟住咧呢個 E1咧真係超級無敵抵，有啊有心形啊，仲咧嗱呢個 E2都係98蚊啫，咁我嗰日開出嚟咧，好幸運地有個心心相印啊，你睇下心心相印啊，我有一個。
呢一個 How I order another 加2啊 ，Simon 加2，佢應該會如果冇減俾你嘅，你同我講啊嚇，加2。兩個或以上係兩個或以上係128啫，係啦，E1係星星，好靚啊，好靚啊，好靚啊！買咗萬用鏈配邊個盲盒啊？萬用我哋今次全部都會連鏈喎，我哋全部都會連鏈喎，我哋全部連鏈出啊！呢個，但係你到時可以換你自己條萬用鏈落去嘅。E3係心形 ，E3係心形 ，E3唔係 E2加1。我想咧，我上次咧同阿女女做咗一條手鏈㗎，好得意。但係我咧，我今次應該會加購咧，俾你哋加頭先嗰個款手鏈。嗱，我哋咧希望咧到時再揾多幾個款俾你哋加購啊嚇。呢個好容易戴，唔會戴到你癲，係咪啊？超容易戴。好啦，呢個E2 98蚊攞埋10蚊優惠嘅話係88蚊咋？呢個加工係90幾到300幾，90幾到300幾。跟住再嚟啦，再嚟，我哋仲有邊款未講呢？腰子，好，我哋嗰日開嘅腰子有冇攞出嚟？E6有冇人好中意紫色嘅咧？金色係如果話俾你聽，國內有金色係應該都係唔係真嘅噃，係啦。通常都係日本或者係澳白啊。呢個 E5係腰子，168蚊啫。嗱，我哋嗰日開出嚟係咁嘅，我哋3個一人一粒，有大有細，係咪好驚喜啊？呢個有冇人好中意紫色㗎？紫色身形未上架喎，E2。定係賣晒？你打多次 E2加1，你打俾阿婆睇下，係啦。少拉幫手，折扣已使用但無法移除，不能付款。後邊嘅同事可唔可以幫阿 Carol 咧？可唔可以幫阿 Carol 咧？係啦，唔該你。咁啊嗱，呢個 E2 打呢一個咩有優惠啊？嗱，買滿1000蚊包郵。同埋會送呢個珍珠抹粉，我去台灣旅行咧細細啱都幾百蚊。呢個咧可以攞嚟洗面，或者咧係攞嚟定妝。嗱，我就咁擺喺度啊。跟住咧攞嚟定妝，或者咧攞嚟咧敷面膜嘅時候加落去。敷面膜係啦，幫一幫我 Carol 啊嗱，跟住咧同埋咧買 E5 2件或以上咧。E5啊，2件或以上係128蚊，同你開專屬你嘅旁。呢個幻彩，呢度細珠咧，我哋冇做AK 嗰隻細珠啊，因為咧其實開出嚟咧唔係我想象中嘅，因為同埋 AK 代表 Accoya 咧，國內唔係 Accoya，同埋開出嚟比較個色比較黃啊。係啦，我見到有啲平台話好白，但係其實好黃，我講唔到。嗰個 AK 一開出嚟有10幾粒，嗰個冇。打咩有10蚊優惠係打珍珠盲盒，係啦。多謝佩佩玲中意紫色係嘛？我想講我哋3個嗰個都係比較紫嘅，係啦。嗱呢個，哇，邊個中意紫色嘅？嗱呢啲咧，到時咧我哋揀嘅時候咧，會幫你將呢個位咧遮住嘅。其實佢好靚㗎，好靚㗎，你睇下，超級靚呢個。好啦，嗱呢個我哋再嚟啦嚇，腰子 E6加1啊，呢個腰子好多款俾你揀啊，到時我哋會上多幾個款俾大家揀啊，呢個。嚟多次，跟住仲有邊個未講？有7個磅嘅，全部講晒。我哋嚟多一次啊！愛迪生珠嘅呢個得200個冇得加嘅，愛迪生係 E7，邊個俾唔到錢？可能賣晒都唔定，因為 E7 真係 E7係啦，好限量嘅，
Anna， 如果你到時想 18K 嘅咧，你打我哋到時會有一個係280蚊，有專人聯絡你嘅，嗰時候再報價，係啦，即係好似我哋賣翡翠咁咧，專人報價。嗱，我哋好快重複一次啊！嗱，冇得加單，同埋咧好快截單，因為我哋咧要準備啲蚌啊，係啦，但想買微笑手鏈邊款盲盒？微笑手鏈，我哋唔做 AK 細嗰隻喎，我哋冇做 AK 喎，係啊，邊款盲盒做手鏈啊？我覺得如果你 QQ 地嘅話咧，心形嘅98蚊可以做手鏈，係啦。我哋逐個嚟講一次啊！嗱，E7 200粒，呢個咧冇得加噶啦。E7+1大白豬，同埋完美主義者咧腎柏啊，嗱，一定係有天然嘅瑕疵嘅，188蚊，但係咧可以買到9到12M， 188蚊。E7+1，打珍珠盲盒咧，可能仲可以減多10蚊添。E7+1，跟住啦，再嚟個我哋要個幻彩，買一係就買兩個啦，因為兩個或以上咧可以128蚊咋，真係超級抵啊！E5係啦，E5+2或者+3 E5，跟住腰子我都好中意嘅腰子 E6+1，168蚊咋，168蚊啊！講緊會有紫珠啊，168蚊咋呢個 E6啊 E6 係啦 E6，跟住咧再嚟個咧巴洛克我都好中意，邊個中意大自然嘅色彩嘅嗱？巴洛克我哋頭先開嘅啦，我哋頭先開嘅係幻彩巴洛克，我哋冇啊，因為我見開出嚟嘅 AK 咧，其實係好黃，我唔明點解有人可以講話好白啊，但係好黃，真係好黃，真係唔係 AK 係 Acquire 啊嘛，唔得係啦。嗱，有銀藍色同幻彩 E3 同埋 E4。E7 3粒可以啊，可以做頸鏈啊，可以幫你你到時打自定款咧280蚊就會有專人聯絡你去做你專屬嘅款嘅，呢啲係其他台做唔到嘅，係啦，其他台應該冇自己嘅廠係做唔到，280蚊會有專人聯絡你決定款式嘅，嗰個就280蚊，係啦，280蚊，嗰個到時會有專人聯絡你，咁啊同你討論，好似上年我喺日本咧 launch day 嗰陣時候咁咧。係啦，呢個 E3 同 E4 我都好中意嘅，好中意 E3 同 E4。跟住啦，星星買俾女女啦，98蚊啫。E1 呢個 E1，跟住 E2 係啦，咁我而家翻嚟先。嗱，我哋咧星期六同埋日咧，會同大家咧一路傾下心事，一路開房。咁咧，我哋咧收到訂單之後咧，會話俾你聽，你係邊一個 number， 我哋到時會順序開嘅，有冇人攞唔到10蚊㗎？如果係我再派多一次，有冇人攞唔到10蚊啊？有冇人攞唔到10蚊 ？Annie， 你話俾唔到先，可能賣晒啊！E7係，如果唔係咧，後台同事可唔可以幫一幫阿 Annie 先？係啦，可以幫一幫 Annie 先。極力推介 E7 同 E5、E4 嗱，巴洛克我都好中意，我哋7個款嘅盲盒，7個款係啦。E5、E6 有咩唔同？一個係白色，一個係幻彩色嘅巴洛克，有冇記錯咧？應該冇啦，係咪？唔係喎，E6係咩嚟嘅？等等，哦 ，E6 係腰子，E5係幻彩。幻彩我哋有冇 E5嗰袋珍珠喺度啊？有嘅。幻彩腰子，腰子開出嚟咧，保證係紫，爭着深淺色嘅紫。
E6呢個幻彩咧有機會係香檳金色，唔係金色，香檳金色、紫色、粉色呢個幻彩係 E5，幻彩係 E5。仲有冇人攞唔到10蚊啊 ？set 多個 100封打珍珠係啦，珍珠，你要到時睇咗自己個磅先，開咗出嚟啦 ，Macy。我哋咧星期六日會開磅嘅，你要睇咗字，我哋會幫你 M 埋嘅，一路開話俾你聽，你個粒係幾多 M， 咁你可以揀款嘅。邊個大啲啊？腰子係細，腰子係9M， 開出嚟有機會細啲嘅腰子，係啦 ，E6。大啲嘅咧 E5，係啦 E5。咁咧嗱，我哋打多一個派多，知，係啦，打珍珠，我哋派多一個10蚊。記住要即場用啊！嗱，你如果跨場用咗係第二啲場次嗰度咧，佢 check 到都會勾翻出嚟嘅。係啦，嗱，打珍珠平多10蚊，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哋淨係買 E1 嘅話，變咗88蚊㗎啦，超抵。到時仲要我哋一齊開，仲要幫你哋分杯仔，分完杯之後咧，仲要打窿。其實有平台可以再平啲，但係後尾會收多30蚊打窿費嘅，咁所以就其實我哋應該都好抵嘅。加上咧有我啦，Irene 同小麗陪住大家一齊開磅，係好開心嘅事嚟嘅。咁啊，多謝大家要支持下我哋，特登飛到嚟杭州，冒住暴風雨前夕飛到嚟，住不停哇哇哇。係啦，陣間記住買夠1000蚊，送呢個珍珠末同埋包郵，珍珠末同包郵。好嘅。好嚟啦！珍珠送多10蚊俾你。我哋而家開始講下，我哋有啲哇超級無敵新款，係新嘅。嚟啦！首先我哋講一個旋轉先，旋轉嗰個襟針喺嗰度。黐線嘅呢個。嗱，我去前邊俾大家睇下我哋啲珍珠先啊！珍珠睇住啦，好靚啊！好靚，好啊！俾我嗰個托盤可以嘅托盤啫嘛。OK，好。哎呀，喂，睇住冇咁多，冇咁嚟。OK，係啦，唔係遮鬼住佢。OK，唔怕嘅。係啦，唔辛苦啊！最緊要大家開心。嗱，呢個你見到啲珍珠係咪好靚啊？超靚啊！呢個珍珠，仲要咧佢咧係識轉嘅，哇！心形實物可以攞俾大家睇下，不如嗰7款珍珠擺喺前邊 ，E1 到 E7。我幫睇。係啦，嗱呢個咧講緊咁多粒天然珍珠嘅襟針，天然珍珠嘅襟針。其實我覺得咧穿條頸鏈都可以做吊墜嘅。嗱呢度呢個唔係呢個。吊墜兩用㗎啦，吊墜嗱你啲萬用鏈可以用到上啊，萬用開出嚟咁樣睇唔到㗎。未攞到個星星。嚟咯喎 ，A1 加1198兩用啊，襟針吊墜兩用嘅 A1 加198咁多粒天然珍珠，仲要咁順，同埋可以做吊墜同襟針，黐線㗎呢個吊墜襟針兩用款嚟嘅，原來 BB 呢個吊墜襟針，嗱呢個係好抵。呢個超靚，呢個 A1 加1好靚好閃。A1 加1呢個非常之靚，好呢個嚟啦，擺住喺度先 A1，跟住嚟啦，繼續 A2 係咩咧？我哋講咗呢個先啦，一係嗱呢個有個平嘅 BB， 嗱呢個咧我哋咧係癲仔價嚟嘅呢個癲仔價嚟㗎啦，呢個。嗱，我知道咧有平有貴啊！多謝 Yami 啊，E7加2，多謝。我哋星期六約定大家嚇，星期六約定大家。嗱，呢個咧我保證咧收到咧係超級極光，見唔見到啊？哇！呢個咧 A18
A18 8M 麵包珠極光 A18 超級無敵靚。哎呀，少拉出邊有啲10零蚊、20零蚊嘅喎。嗱，咁你見到個光芒咧係爭好遠嘅，極光同唔係極光嘅分別。嗱，我哋今日咧係做極光 A18，多謝 Zoe，98蚊啫，配呢個咧銀嘅耳針，呢個 A18好靚。好靚，買咗 E5想改 E6，你同後台講你買咗 E6先，跟住 cancel E5個訂單。呢個 A18 超級靚，98蚊有一個珍珠耳環，仲要係好靚皮光嘅珍珠耳環，98蚊麵包珠 A18，跟住介紹咗一個咧，我覺得大家今晚係必買嘅套戒。好嘅。套戒，呢個套戒準備咯喎，癲嘅喎呢個，多謝 Connie， 癲嘅喎呢個 A18呢個超級靚啊！你哋真係識揀，哇！你睇下啲珍珠，黐線嘅呢個，你哋收到一定勁到中意啊！好嚟啦，呢個嗱，準備咯喎，準備啦哇！呢個開唔開心先？B1，開心咧，開口戒指得一個曲，幾大幾細都做到噶啦。多謝，哇！好多人加 A18，超抵90幾蚊。少拉會幫你把關，有咩事我哋 AMY 一定會包底。B1抵唔抵先？再送多個拍戒，一個價錢。黐線嘅大牌同款，粉白色啊！呢個 A18 白色有啊！陣間會有手鏈啊，可以啊，做 N 可以啊。你到時要揀專屬款式，即好似做平時翡翠咁。好啦，嗱呢個 B1黐線㗎，我想講。不如你喺側邊戴，我隻手肥，你戴。哇！喂，兩個檔次好唔好？我隻肥豬豬手同你係。呢個 B1，兩隻戒指啊嚇，任何圈口都啱戴，呢個 B1，黐線價錢嚟嘅，呢個 B1係。哇！啲珍珠好靚啊！我想講咧。真係超級無敵靚啊！唔係成日可以咧做到啲細珍珠咁靚㗎。呢個 B1，好啦，我哋擺度先。B1 係擺度，差唔多。係。跟住再嚟一個兩大款，嗱呢個黐線㗎，呢個兩大款。嗱呢個，我哋後尾唔係。做200冇啊！你睇下係咪？呢個 A15，要加一嚇，跟住做呢個糖果，唔係呢個Irene 話一定要講，你戴，我戴咗成日啦已經。佢好中意啊！高少少。呢個佢超中意啊！嗱，3粒嘅水滴，仲要係叫做於美花，代表咩話？思念。同埋咧，多謝 Candy，戀人、朋友都得嘅。係啦，呢個 C10，白珠耳釘。白珠耳釘我哋仲係做麵包珠咋？呢個已經好靚。呢個因為真係個皮光好靚啊 ！A18，好啦，呢個係 A1，好多人打喎，多謝 Candy， 多謝你嘅信任啊，多謝。好啦，跟住嚟呢個糖果，嗱糖果咧，我喺珠寶展咧見過咧。
2、3千蚊，其他台咧可能咧賣千幾2千蚊。我哋今日限量係有12條，限量12條。你哋竟然冇人中意 B1 咩？我覺得 B1 好靚喎，C10都好靚啊，係啊，C10都好靚啊，C10都好靚啊。我哋呢個麵包珠擺埋喺度先啊，因為我覺得麵包珠都好靚，麵包珠黐喺度。嗱，限量呢度嘅糖果10幾條，仲要全部皮光都係嗱，俾你睇啦。糖果無論係我哋揀過嘅 A2，嗱唔過千係好過分㗎啦嚇。呢個688 A2+1 糖果，好多台都賣過千嘅糖果色 A2+1，你咪搜到個邊個同邊個戴啊？咪你俾嗰張相睇下，係啦，呢個糖果色嗱，俾大家睇下現場喺呢度啦，幾靚嘅糖果色，淡淡嘅糖果色。因為我唔係中意啲好跳脫嘅糖果，呢個糖果得呢度咁多條啫，搣呢個俾我，係啦，哇！呢個就係得呢度10幾條，講緊688蚊，仲要咧配埋呢一個納豆球688 A2，唔係啊，有張好靚嘅相，你要嗰張相？係啦，好多明星都有戴喎呢個，係啦，呢個糖果色，好嚟啦，呢個 A2，呢個咧嗱，少啦真係極力推介你哋買 B1 大牌同款，同埋呢個Ari 極度中意嘅，係啦。A2 長度44 同埋佢688蚊一條糖果嘅頸鏈，純白有純白，即刻嚟呢個好，純白 A2 44啊，Tina 44，純白我哋做呢一個咧係講緊4M 到5M， 但係咧。嗱，我唔做得多啦，我淨係總之我現場揀到嘅先至做，因為咧你哋係信我哋挑選嘅嘢啊嘛。呢一個多謝 Bobo， 嗱全部都係極光，就係得呢度咁多條啦。呢個搣出嚟，呢個膠袋先。哦，嗱呢啲咧，我珠寶展咧都係咧見過，起碼都要1500，好嗱，我上次都賣過噶啦。嗱呢個 A2 幾多 M？ 糖果色係幾多 M 啊？6至7 M， 6至7 M。呢個 A11， 現場睇嘅呢個，全部都係皮光極靚嘅 A11。好啦，呢個。又係得唔係好多條咋，其實全部哇！你睇啲皮光靚到，你睇下，真係完全唔同檔次噶，係啦 A11，好啊，呢隻色都少用。咩算唔算白啊？睇下先嚇 A18啊 ，A18算唔算白？麵包珠好白，好白。佢係嗱，佢會有粉系或者冷系嘅，總之都係靚噶啦，得唔得？好白㗎現場咧，我哋有少少打光燈黃偏黃咗少少啫。呢個好 A11好多人口咩嚟㗎？哎呀 ，good 啊嗱，真係啊，得嗰度咁多條搶晒冇啦，真係冇。紫色都係得10條咋嚇，紫色。我要保證個質量，仙女粉紫呢啲咧買唔到嘅，出邊咁好皮光嘅紫色，係啦，佢會有深淺嘅，你要接受到先好買呢個。Jessie 啊，要加1啊 A11， 多謝你啊 A11， 係啦，呢個 A12都係啦，酸白啊，
A18算白啊？放心啊，我覺得 A18 佢麵包珠咧好得意㗎，好得意㗎，係啦，佢唔會好突㗎，佢同埋個皮光好靚，超靚。A12 紫色，邊個中意紫色嘅咧？嗱呢個佢有機會係深深淺淺嘅紫色嚟㗎吓，呢個好靚不過。邊個係紫色嘅？紫色紅紅係啦，紫色紅 A12，跟住手鏈嚟啦吓，呢個糖果色係嘅，糖果色係呢個好光嘅珠，好光真係好光。糖果色嘅呢個 A17 398 A17 398 A17 亦都係好靚啦 A17 好，跟住再嚟啦吓，真係超級無敵靚。多謝 Granny。嗱呢個咧亦都係可以做手鏈，我哋之後咧應該加購加埋呢個款啦吓。呢個咧係純銀批花，我諗唔加購可能加唔好做純銀。天使嘅光因為性價比高，但係呢個好正。呢個咧你睇下好似戴條鑽石咁樣定住喺度，任何圈口都啱噶啦。A4 398。好保險，仲要係啦，保險。佢我哋咧先前咪賣過日本館咧，佢咪好興有，其實日本好興有呢個扣，好保好唔會跌嘅呢個 A4 398 A4 398，好，跟住再嚟呢一個，哇呢個就係有玄機㗎吓，好靚啊啲珠，仲要咧呢個咧可以兩戴嘅，見唔見到佢磁石？咁樣咧反轉出嚟，就會變到一個心形嘅微笑。咁咧，如果你哋黐翻埋咧，佢就會變咗做個幸運嘅四葉草，連埋條鏈，呢個手鏈可以啊，你寫低我哋手鏈加埋做盲盒款呢個啊嘛，好係啦，呢個嗱呢個兩大款咧。好特別，同埋咁靚嘅皮光啊！哇，好靚，啲皮光超靚。呢個268蚊有4粒咁靚嘅珍珠，四葉草啊 ！A15 呢個咧，佢哋咧叫做咩啊？華夫餅啊，其實平啊，可麗冰係啦。好 vintage 嘅一個款，好 vintage 嘅呢個320好多粒珍珠，你睇下粒珠靚到呢個 B16 珍珠手圍呢一個幾多啊？呢個墨形手圍16墨形16，好墨形16。今晚呢啲唔係 AMY 款，但係我哋咧有咩事咧，尤其是啲配件上邊咧有咩事，我哋會包底嘅，得唔得？嗱呢一個咧好 vintage 嘅，睇到就好中意嘅一套，係啦，皮光好靚係嘛？多謝 Stephanie B15 328蚊，呢個 B15 等等啊，等等。好，想戴下。係啦，俾大家睇下先。呢個蛋蛋一套。呢個等等啊，我除咗呢個先，呢個好絲風嘅，好絲牌帶。哇，係咪好靚啊？好大方啊！呢一個咧328蚊咧 B15 好 grand， 回頭率極高 B15 好啦，跟住咧冇多人話想要耳夾款啊！我哋今晚講埋幾個耳夾先，一定要上，耳夾一定要上。係啦。我哋不如一次過講晒幾個耳夾款走音。我個頭好大啊！
Hello Shelly，Hello， 又話我高貴多謝啊！我都覺得我戴首飾咧揀嗰啲係好靚嘅啦。呢個咧我好中意啊！呢個哇，你見唔見到珍珠啊？前鏡俾你睇下嗰個麵包珠先。呢個係嗱，俾你睇下呢個耳夾。邊個話要耳夾款嘅嗱？呢個仲有雙排。OK。係咪兩個耳夾款啊？兩個耳夾。嗱，呢個俾大家睇個近鏡先，好靚啊嚇！呢個298 B5，呢個冇啊，呢個只送不賣啊！冇錯。嗱，如果你真係好中意，我要親自揀咯，因為我要親自去揀。呢個賣888，有冇人有興趣先？但我要自己去揀咯，因為我今日咧就係睇啱咗一條咋，一條咋。耳釘咩托？直膠入邊有個銀嘅，直膠入邊有個銀嘅，係啦，因為98蚊啊！你有個而家啲銀好貴啊，係啦。你哋如果有先前 AMY 嘅銀嘅耳壁咧，其實可以用嗰個耳壁嘅，係啦。印呢個耳壁嘅 ，Rainbow 話要係嘛？呢個如果888，我要去親自去揀喎。同埋佢係近正源嚟嘅，佢係性價比之選，性價比之選。呢個好靚嘅皮光，佢唔係圓，但係離遠睇咧夠照㗎啦。好啦，呢個 B5 社交距離夠照，兩隻嚟㗎夾耳環。B5 嗱，好繼續。下個款邊個？嗱呢個咧都係啦，嗱得兩款啫。呢個咧就係孖行嘅，孖行，哇，好大氣啊，好大氣嘅。依家秋秋地着少少高領，少少大耳，但係啲珍珠耳環真係好靚。係珍珠頸鏈、珍珠耳環好靚。因為我有耳珠小大等等啦，夾一夾先。好 grand 啊！呢個都呢個係 B6，比 C6 大，遲啲耳夾出莫桑。呢個比較近嘅，大家睇下，孖行嘅298 B6，因為好多呢個珍珠啊，所以呢個貴啲。呢個 B6，遲啲耳夾出莫桑寫低佢啊！寫低。 OK。係啦，跟住咧有一個，哇，亦都係好靚嘅呢個兩帶，呢個兩帶款。到時咧我哋全部出直膠，係啊，直膠入邊有銀片嗰隻，嗰種好吸得好實嘅。係啦。因為咧要就翻個價，我哋，咦？我嗰日自己戴都戴到。嗱，呢個微笑靚，係咪好靚啊？呢個比較近嘅，大家睇下啲珠咧，都係好靚㗎。咩叫 C6 啊？C6係咩啊？有啊，C6咪嗰個。唔係啊，話都叫四哥做 C6。C6 唔知咩解死啦。呢個 B7 298，B7 298，B7 嗰個幾長啊？邊個？頭先送話只送不賣 ，Poly 真係好好彩，呢條真係，但係你真係要接受到佢係近正圓啫喎，佢唔係圓喎，因為要做到咁大粒42度啦。要做到咁大粒又咁夠照，近正圓皮光靚，有微瑕，但係咧唔過千，我死佬44。哦，C6係44。嗱呢個講多次個曲啊，微笑咧係呢個 B7，你哋好搞笑，呢個 B7，我死佬。死佬嘅 C6。係啦，你哋想笑死我咩？哦好，執到。嗱邊個話要真多麻嘅你嘅牌。
真多瑪嘅呢個係繁花真多瑪耳環，呢個好靚啊！嗱，俾佢近鏡你哋睇下，呢個仲要係真多瑪，見唔到？真多瑪。咁我會睇一睇嘅，同埋有咩事可以話翻俾我聽啊！可以話翻我聽啊！今日耳環唔係呢個，今日嘅耳環唔係 AMY 耳針，係啦，但係佢都係銀，佢都係銀，佢都係銀。個耳壁你可以用翻 AMY 個耳壁。呢個繁花真多瑪，繁花真多瑪。focus 到啦，多謝 B7+1，呢個 A3 繁花嘅真多瑪。繁花嘅真多瑪耳環，好多人咧好中意佢個冷豔嘅感覺啊！冷豔嘅感覺。好，我去翻前鏡先，企翻前鏡先。嗱，我再嚟切入嚟嘅，記住呢個咧真係必買啊 A1，因為咧佢係吊嘴兩用，同埋佢可以時來運轉嘅呢個，呢個係 A1 198。超級珠寶感腳，好，跟住再嚟啦嚇，呢個都係啦，大牌同款嘅，哇，298 B2 任何戒指都啱，任何 ring size 都啱噶啦。呢個多謝 Randy A3，係啦，呢個係日本真多瑪 KM Mandy，Hello B2，呢個 B2 298。你見到啲皮光都好靚㗎啦，呢個 B2。好，我哋而家絨毛啦，跟住咧有幾個戒指咧，我都覺得好靚嘅。呢個 B4 好宮廷 feel 嘅，同埋你見到啲皮光，哇，好靚，超級靚啊！超級靚，超級靚。唔好意思，聽唔到幾長嘅，係邊條？呢條44 44啊，44，佢係近正圓。嗱，其實佢咧係社交距離睇係好遠，好靚嘅。但係嗱近睇咧，佢皮光靚，係啦呢個，呢個 B2，呢個 B 唔係呢個 B4，B4，呢個都好靚。其實今次好多戒指都好靚，擺喺度先嚇。B4，Maggie 係啊，呢個真係好靚啊！你收到一定勁到中意啊 B2，呢個。A3 幾多錢 ？A3 係咩東東？幫我睇下。你戴住嗰隻真多瑪298，幫我開一開。好啦，跟住呢個都係跑呢個，哇，好靚啊！呢個 B1 係戒指喎。呢個 B1 啊，係啊，邊個戒指嚟嘅戒指嘅兩隻。 ？A1 就係胸針同埋吊嘴兩用。A1 係胸針兩用啊 ，A1 呢個。嗯。同埋可以做吊嘴嘅呢度。呢個戒指係啦，哇個名都改得好聽，法式不規則交替。你嘅咧，戴住佢咧。唔好，我話戴呢隻手好似再靚啲。哇，好靚啊！呢個好 B3，呢個嚟啦，翻嚟啦，翻嚟呢邊笠，幫我笠個頭笠。呢個咧係上次咧賣好多嘅一個小燈泡，極光小燈泡，再做成嘅毛衣鏈。嗱，佢有兩個戴法㗎吓。嗯。呢個小燈泡，嗱，如果我着正式衫，你知唔知我今日咧好 sexy 咁着咗個露肩嘅？嗱，呢個小燈泡，多謝 Wendy。呢個長嘅幾錢咧？哇！呢個幾多錢啊？A7 398啊！極光好，跟住你可以做 Y 字鏈，咁樣，跟住咧亦都可以你自己當兩圈啦。A7 398，講緊極光燈泡嗱，我哋上次咧賣338嘅呢個極光燈泡咧已經係黐線嘅，呢個係黐線嘅呢個 A7 嘅係毛衣鏈，我哋試多次扣翻去前邊幫我。好，
跟住咧，我哋咧上次賣到爆晒，好多話咧 miss 咗冇賣到嘅咧，嗱呢個可以。跟住但係啦，呢個咧必買啊！呢個係幾多錢啊？呢個一定要買。298嗱，大家同我買爆佢呢個 A20 298咁多粒珍珠，佢係開口，仲要係粒粒都咁靚。嗱，睇下呢個 A20 買滿1000蚊咧會送珍珠抹啊，珍珠抹，跟住咧仲會包郵嘅。呢個好靚 A20，任何都啱噶啦。呢個好靚嘅呢個珍珠手鐲，呢個跟住咧小燈泡咧幫我帶多次，因為上次好多人話冇買到。A7 係咩東東啊？好多人揀，多謝。毛衣鏈係嘛？多謝，好靚啊！毛衣鏈呢個，嗱，如果你兩條都有咧，你上次疊帶都得。呢個 A7 咧，你哋咧翻到去慢慢 mix and match 啊。係啦 ，A20 多謝啊！呢個你哋一定唔會後悔啊！呢個超靚啊！呢個，因為咧佢咧好多粒珍珠。我冇記錯，呢個係銀啊，定係合金？銀。呢個係銀。呢兩個都係銀。係啦，嗱小燈泡。咁咧，如果你哋上次 miss 咗嘅話咧，呢個幫我解一解。呢個係合金，呢個係合金，呢個係合金。珍珠抹用嚟沖水飲，我唔建議。係啦，我唔建議。係啦。但係茶啦，同埋外用咯，係咯，外用。建議外用。耳夾兩行未上架，幫我睇下嚇。嗱，跟住咧嚟一個咧黐線價嘅。嗱，嚟緊咧聖誕，我想講呢一個，我俾前鏡你哋睇下。呢個咧好癲，好癲。好癲，好編織嗱，你見唔見到啊？好靚噶啦，你見唔見到啲編織？呢個咧黐線㗎，你見唔見到後面仲有兩粒珍珠嘅？見唔見到？超靚噶啦！呢個係清貨放流價，清貨放流價嚟嘅，清貨放流價。嗱，大家睇下啦嚇，清貨放流價，帶俾大家睇下呢啲編織咧，真係啲工藝咧，哇！嗱，嚟緊咧買定聖誕禮物都差唔多噶啦，就咁帶，見唔見到？嗱，講緊咁重工藝，我哋好似上淘淘都好多好貴喎，幾百蚊。手工啊嘛，佢手工嘢嚟。嗱，今日呢個。有大有細粒珠，係啦。嗱，準備啦嚇，準備啦，個價錢係癲到不得了嘅，98蚊嘅開口額。嗱，買嚟俾朋友98蚊或者姐姐，呢啲超大嘅清貨，係啦，賣晒就冇啦。我哋好似上架係上咗100係嘛？100個。搶98蚊，呢個係海之類嘅天然淡水珍珠開口額，係賣爆單嘅網紅款嚟嘅。咁啊，而家咧賣晒呢批就唔會再翻。你見到啲編織啊，超靚。冇啊，佢呢個賣埋就冇啦，係啦，所以淨係俾翻個工藝錢都抵啊。98蚊就呢個，98蚊，多謝 Karen。你睇下呢啲工藝低能嘅喎，真係嗱，你睇下後邊仲有兩粒珠。呢個 A14有100隻就得98蚊，賣完就冇噶啦呢個。所以呢個咧買一隻俾工人姐姐啦，或者你話我都好中意戴喎，呢啲超靚。你要人織咧係織唔到噶。小燈泡短嘅 A6，呢個真係要買啊嚇！呢個 A14 98蚊咋大佬，你俾人織咧係織唔到噶。
冇銀色啊，呢個得金色咋，清貨價嚟㗎呢個，佢做完冇㗎啦呢批，下次一定你淨係揾人織都織唔到啊，98蚊，呢個放漏價係啦，放漏，咁咧你會有機會有大粒細粒嘅，但係都係編織嚟㗎嚇，編織。你90幾蚊啊！你買嚟送俾工人姐姐，開心死佢啦！合金啊，但係你諗下織出嚟，你諗下織得咁靚，人手織㗎呢啲一定係98蚊啫喎！呢個係咪好抵啊？你當支持下工藝姐姐咧，呢啲都係超抵㗎啦，超抵啊！呢個 A14，100隻賣完咧係冇㗎啦，係啦，佢哋唔會再做呢個價錢，呢個。係啦，冇人識啊！佢唔會接單噶啦。佢呢個賣完續一定冇人會織得翻咁靚咁嘅價錢嘅，90幾蚊冇拎啊！你打多次加一，可能賣晒，因為100真係 set 咗100隻咋，冇得加噶啦呢個。佢唔織噶，織到手跛啊！98蚊，你仲要有3粒珠，你仲有3粒珠珠喎，係咪？98蚊 A14。好，跟住嚟啦！呢個上次有人話 miss 咗，係合噶嘛？上次有人話 miss 咗呢個彈力嘅，都係有2粒珠珠，跟住咧雷射嘅。呢個上次有人話 miss 咗，呢個198 A10，係啦 A10 198 A10 198，係啦。呢個合金冇咁易甩色嘅，係啦，合金冇咁易甩色嘅，銀咧反而會容易啲氧化。呢個都係合金，呢個 A10。A10 係啦，好抵啊！係啊，98蚊，你買個工藝都唔得。好，繼續啦。嗱、呢個咧係咧都係網紅爆款嚟㗎啦，咁多粒珠，講緊嚟緊新年大，好實淨。呢個係平安同埋招財納福合金款，但係168隻，你織咁多，你要織咁多落去呢個 C4 168呢個招財納福啦，同埋咧係講緊有幾多粒珠啊？哇！1、2、3、4，你隻織嘅工藝咧，哇！你都真係值回票價。你尤其是新年咧，呢個招財納福啊嚇，聖誕新年啊，同埋任何手圍都啱戴。招財納福呢個平安喜樂 C4 168蚊。好靚嘅，哇！你睇下後邊呢個平安喜樂 C4，好，呢個亦都係咧，上次咧我話咧Sogo啊啲百貨公司咧，同埋唔會帶到你懷疑人生嘅呢一個咧，我嘅今次亦都翻牆做咗嘅邊個 BB 係呢個。嗱，如果上次 miss 咗嘅呢度好多粒8至9M 嘅珍珠，好啦，全部都好抵啊嘛，真係好抵啊 ！A9 呢個 A9，真係我今次好多極靚。嗱，手機繩咁多粒珍珠做嘅手機繩，可唔可以而家穿一穿落嚟度睇下 A16？ 好 A16。天然珍珠手機繩啊嚇！天然珍珠手機繩，好點樣擺落去啊？要穿。我穿好俾你睇。好啊。呢個 A16 198黐線天然珍珠銀啊！即係個天然下先。銀添啊！呢個係啦，呢個銀添啊！呢個好。手機繩咧有2個嘅，壽山石3個款，3個。呢個壽山石咧係好，呢個咧係當地阿姐姐都係戴呢個㗎。我想講壽山石加咗2粒珍珠，呢個168 C8，呢個咧壽山石咧係我嘅嚇，當地娃娃攞你嘅電話來，你自己的話，他今天沒帶。今天沒有啊，在這個手機上。哦。在這裡。哦，當地招待我嘅姐姐都係用呢條啊，係啦，壽山石呢個 C8 A9 收唔到，拎後台同事幫我睇下，可能賣晒㗎嚇 A9 呢個 C8 手機嗱，俾大家睇一睇啦嚇，呢個見面到就咁穿喺度，哇！你睇下戴喺手上邊咁樣。
一個防跌嘅個曲係咩咧？C16 A16 198係啦，超抵。跟住頭先講嗰個嗱，連當地招待我哋嘅姐姐都係用嘅 C8咧，好有呢一個中國風得嚟啦。你哋如果知道壽山石咧嗰個寓意係好好嘅，咁啊佢仲要有幾粒珍珠呢個 C8 好 C8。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設計款啊嚇，設計款一個全珍珠你見到啦，咁大粒珍珠198 C7， 呢個就咁掛喺側邊嘅 C7。嗱手機款咧就係得呢3個啦，手機款係呢3個 C7，係啦 C7。繼續呢個咧係上次爆單嗱幾千蚊嘅呢個幾千蚊，今日咧我哋同埋上次呢個咧 A8 698唔係680蚊，呢個咧頸鏈係超靚噶啦 A8， 好嚟翻呢邊啊！好呢個小香風嘅耳環咧，嗱講緊咧有一粒咁靚嘅珍珠加個毛貝小香風嘅298蚊，黐線啊！2粒天然淡水珍珠喎，幫你鑲好埋咁靚。呢個 B8， 呢個 B8。呢個咧，哇！如果你哋今日收到10蚊用埋仲抵啊！珍珠加有10蚊送，點解你哋成日咁中意咁快入翻曬台？呢個唔夠位啊！呢個 B8 小香風 ，B8 小香風，好啦，毛衣鏈呢個咧，哇！黐線啊，又係嗱天然嘅毛貝，加呢啲咁多粒珍珠，大家睇下啦，加埋我睇下個頭，我個頭粒啊真得嘅其實。好啊。記住呢個細嘅小燈泡啊，細嘅小燈泡賣到斷晒啊，338極光級別啊，極光級別。A6 啊，極光級別，加長版咧係 A7 398，加長版係 A7。自己扣，咁樣扣。點樣咧？呢個擺過去，即係睇你想扣邊度。 OK，自己扮落去。所以係顯示俾佢哋睇下。好。咁佢本身咧，長啲又得，短啲又得。OK。呢個幾多號啊？呢個 Y 字，哇，好靚啊！C9 238 C9 係啦 ，C9 買起來啦！哇，黐線㗎238呢個真係好靚，超靚！嚟緊咧真係要多啲呢啲款 C9，唔係係啦 C9。係需要啲咁嘅配飾去配。好，跟住下一個。呢個係我哋頭先開場送嘅呢個巴洛克設計款。呢個毛衣鏈咧，如果你信我，真係要買呢個。講緊咁多粒珍珠 C9 238啫 ，C9 師奶啱係師奶呢個，係啦。好多人打 A6 A7 啊，多謝啊！嗰個毛衣鏈真係好靚啊！好嗱，呢個好易扣嘅，邊個話要扣到懷疑人生嘅咧？嗱，呢個啱你啦，穿過就得嘅啦，因為咧係啦，佢仲有得長度調節嘅。多謝 Connie 曾，多謝呢個咧貴水，咪 search 咗個設計個網站有貝母係 sorry， 係啦，呢個咧出口法國嘅網站賣緊，都係好貴嘅。我哋今日呢個係 C 幾啊 BB C6係啦 C6， 嗱呢個咧 C6 238好靚。好啦，嚟啦！鏡頭反轉係啊，因為而家 iPhone 係冇啊，每一次都想大家準備得好，都係咁噶啦，都預咗噶啦。揾俾你。係呢個係啦，啱啊！398啊嗱，398設計款。我哋今日 C6 呢個 C6 238咁多個配件啊，仲要有咁多粒珍珠同埋天然紫水晶係招財，咁多都係
C6，多謝 Amy。呢啲咧紫水晶招財之餘咧，仲要好多紫色紅喺度啊！紫色紅呢個同埋好容易除啊，超易除，超易除。呢個咧 T 巴球嚟。我知。佢啱啱捆住咗啫。唔係，我睇到係啦。呢個 C6 A14係咩材質？幫你啊！呢個合金。合金嚟㗎，98蚊做清款清貨啊！呢、個都係啦，嗱339呢個虎眼款，虎眼款呢度。虎眼款呢個咧係可以咧做萬用鏈嘅，嗱唔係 T 字扣，佢呢個咧可以你之後扣其他吊墜都得㗎。嗱呢個咁樣扣嘅，呢個係唔係 C5 238，嗱呢個虎眼咧好高貴，同埋咧我咪話咧佢出口嗰個設計師都係賣好貴。呢個咧同埋咧佢咧合金啦，咁你拆出嚟啦，佢兩邊都可以拆出嚟嘅。兩邊拆出嚟之後咧，你呢條鏈可以鉗其他嘢㗎啦。你呢條鏈可以，如果嗰個吊墜個圈係夠大，可以配其他吊墜嘅，因為佢得鉗落去嘅。中間咧呢個咧你可以就咁戴，好多個戴法㗎，你可以就咁戴呢條鏈又得，好靚啊！C5係 C5先可以咋，C6係 T 巴扣嚟嘅。咁我想講呢啲都係出口超靚款嚟嘅。跟住再嚟啦，我想講髮夾啊，咁多粒麵包珠係超靚啊！嚟啦，夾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同呢個一齊講，同款。講晒。見唔見到啊？係咪好 grand 啊？呢個128蚊，128蚊。我想講咧，呢啲咧真係可遇不可求啊！又係咁靚咁多粒石，黐線個。係啊，做工好好啊！呢個 B10 多粒咁多粒珍珠做嘅，128蚊天然珍珠。咦，好多人中意我哋咧揀嗰個設計款喎，虎眼嗰個，虎眼同埋哇，即刻高貴晒，係咪即刻高貴晒啊？嗱，我想講呢個咧，另外一個嗱，呢個 B10咧我都覺得好靚嚇，呢個髮夾黐線㗎，你諗下。喺嗰個求其一個Sogo 啊嗰啲地方，呢啲真係幾百蚊都買唔到天然珍珠。另外呢個一開場我一定要戴嘅，哇，好 high 添喎，好開心啊！呢個咧，我想講，我哋一見到大家都係個個都要帶走，個個都話要帶走，因為咧佢呢個哇，呢個 B9 亦都係128。B9 都係128，好哇！離遠咧都已經好開心啦。嗱，我覺得咧我自己啊，因為另一隻係聖誕啊，好開心，心花怒放，好襯衫，係啦，心花怒放。我哋今日幾多號啊？我哋幾時發放啊？11月中。好啦，跟住我哋嚟個狂風掃落葉式嘅買到你爆嘅一個。襟針係黐線㗎，嚟緊同款呢個198，呢個198襟針，你加落任何一件衫度都即刻高貴晒，簡單大方，係啦，冇錯，超級簡單大方。有冇 BB 珠？我哋頭先做嗰個 BB 珠嘅頸鏈啊，有兩隻色嘅紫色同白色嘅 BB 珠，跟住呢個髮夾啊，呢個髮夾。B11 188，B11 188，B11 188。頸鏈本用咩盒啊？我哋到時出圓浮盒，係啦，圓浮盒。粉紅色嘅呢一種盒。粉紅色嘅，好啦，呢個髮夾又係超靚，夾俾大家睇。非常好睇。係啦，同埋咧，我想講呢一批咧，仲有啲，大家睇下。好實用啊！好靚啊！好優雅，好靚，係咪好靚？好靚，係啦，咁先睇到，OK，非常好睇。係啦，終於有反應啦，佢兩個。仲有必買 B11。好啦，跟住我最 eye catching 嘅呢個羽毛，哇，好多粒咁靚嘅珍珠，
做嘅天然珍珠嘅髮夾，係咪即刻成件衫高貴晒啊 ？Andy 俾唔到錢，幫佢手啊嚇！好感恩佢兩個終於俾到啲反應我。我成日叫佢哋要俾啲反應我成日咧都想佢哋幫手。呢個 B11 198，喂，掌聲！你哋可唔可以俾啲反應？我成日都想打佢哋。我已經事前開嘅時候已經同佢講，我哋到時要多啲哇！開放嗰日我會冇啊。跟住咧，而家係比極都係咁，想死。呢個 B13 嗱，成件衫咧即刻高貴晒㗎啦，係啦 B13 198啊！你睇下啲珍珠靚到，出邊好多咧係用膠珠板㗎，呢個天然珍珠一個天然嘅氣場。嗱，呢個亦都係好靚繁花，哇！喂，你哋啲聲音哇下得唔得？哇！我哋揀嘅好靚啊，係咁樣啊嘛，真係我哋揀㗎。係啊，嗱，喂，成件衫即刻高貴晒喎，你睇下，好好睇。呢個咧俾你睇下 B14，秋冬好。呢個 B14 198咁多粒天然珍珠，好，跟住再嚟一個大粒嘅，哇！呢個帽背帽幻彩背帽，都係198啊！咁大粒麵包珠，呢個 A13，哇！哇！點啊？反應似你嗰啲。我哋有延遲。A13波浪式啊嘛，佢先完全有延遲啊！我哋收音唔係咁好。嘔血嗱，卡地端同款，哎呀嗱，你睇人哋都幫我換，唔係呢個要哇呢個哇！哇！哎，多謝你哋啊，幫我換，佢兩個真係，唉，開 show 前啊，每次直播前都叫佢哋。呢個 A5 198啊，呢個你淨係睇呢個點樣雙攻都哇啦！係啦，咁多雙光咁嗱生動，即刻成個 grand 晒啊！成日係 Esther，哇，好靚咁啊嘛要，反正做嘢都要咁咩咯，啊，做嘢都咁辛苦啊，真係要多啲反應啊！我話請佢做啦啦隊啊！哎，炒佢兩個魷魚。呢個 A5 198嗱，好靚啊！呢個炮超靚，呢個成件衫即刻顯得值幾千蚊。呢個真係好值。而家好多人孖到不得了，係幫你做外彎。嗱，呢個日系㗎，出口去日本㗎。呢個你周圍淘都冇呢個款，我肯定㗎。呢個咧黐線價嚟㗎，198 C2，成件衫咧日系封晒，日系。多謝 Vicky， 佢又精緻喎啲花，係啦，呢個真係好好精緻。嗱即刻嗱，佢驚炒魷魚啦，feel 到啦，好驚。嗱 feel 到啦呢個 C2 呢個 C2，嗱呢個咧背帽超靚，跟住就哇啲珍珠超級無敵咁天然啊，跟住仲要咧你見到鑲咗啲鋯石都好靚嘅，呢個 C2 198咋，超靚啊呢個198。係啦，天然帽背，跟住再嚟呢個咧就係一朵嘅一朵，都係好日系風㗎啦。呢個日系風 C3 都係198。嗱，我哋咁咧呢一紮胸針咧，我哋而家俾個前鏡大家，你哋幫我排啊，我搞埋呢個，你幫我排晒啲胸針先。OK。嗱，大家必買一件咧，翻屋企嘅咧就係 A14，因為咧98蚊，當支持下咧工藝人咧嘅編織技術。係啦，咁靚嘅編織技術，黐住佢得唔得？係啦 ，A14 98蚊，係啦，有危機咁。隻炮好靚，係啊，隻炮咧，因為雙工咧198咋，大佬超靚啊！我哋排好晒嗰啲嗰啲胸針先，係啦，呢個大家記住買呢個 A14，支持下工藝人嘅一個。髮簪磨色啊，和巧啊，呢個嗱古風 feel 嘅
出邊咧賣閒閒地咧賣你100-200蚊呢個普通天然珍珠，你去啲蘇嘟嗰啲咧100幾200蚊200-300蚊嘅啦。我而家即直表演大家俾大家睇下，好容易嘅啫。我連我手殘都識嘅話咧，相信咧大家都識㗎啦。咁咧翹到去後邊，跟住咧跟住咧輕輕勾一勾，跟住咧再拮翻落嚟，係啦。見唔見到呢個超級無敵靚？見唔見到？好一個，連 I V 咧一學已經即刻都識嘅呢個。呢個咧仲要係68蚊啫，試一68蚊嘅一個珍珠髮簪，珍珠髮簪，試一背帽啊，知啦，成日講錯 MOP， 我哋下次講翻 MOP Mother of Pearl， 多謝你提點。好，呢個 C1 嘅髮簪68蚊，好簡約嘅一個，係啦，我係咪好有呢個章子怡有一套戲一插上去嗰個感覺啊？呢個有粒珍珠，跟住咧有一個定嘅呢個晶石，問咗10萬次都未問到係咩晶石，但係你當68蚊，佢有寫係咩？櫻花魚石，櫻花魚哦。C1 呢個哇，成個古典味出晒嚟啊！C1係啦，多謝 Linda， 你如果識打嘅咧呢個，你真係咧買唔翻㗎嗱，呢啲木嚟嘅係啦，我估計係好似見到有木紋，因為係嘛？係啊，呢係啊，木嚟㗎。啊係啊，有木紋啊！你見到有木紋啊 ！Iwin 都買咗啊！我話送俾佢㗎，係啦，冇錯啦。呢個流星雨如果未派晒嘅係珍珠 Linda， 你今次入嚟係啦。嗱，呢個記住啊 ，Linda 買俾自己工人姐姐98蚊啫，當支持下工藝人嘅一個編織技術，好靚。同埋咧，佢唔做噶啦，佢唔係應該咁講，佢賣完呢個唔會再出，所以冇冇銀色，得金色100件啫，100件啫，98蚊，你見圖都要169，係啦，圖都要169。咁我哋而家哇，我哋好似啲皮光仲靚喎，係啦，呢個98。咁啊，呢個隨機出有大有小。嗱，呢個會有少少有啲嗱，你見到有啲珠紋嘅，咁啊有啲色差嘅。但係98蚊咧，真係買到就即係送俾人啦。呢個 A14。好啦，我哋而家去前邊睇下嗰啲襟針先。襟針。哦，好，我夠電，除咗佢先。好嚟啦。咩曲呢隻？呢個 A14 98蚊啫，98蚊係啦。咁啊，基本上都啱戴㗎喎。呢個嗱係啦，唔啱戴嘅98蚊送俾人都抵啊！呢個98。好啦，豹呢啲嗱全部都係198啊！豹嚟先啦，豹係 A5。哦，OK，好呢個。有個勁靚嘅珍珠加個炮，呢個係 A5 198 跟住再嚟個又係櫻花，哇！你睇下嗰個帽背，哇！呢個帽背啊，呢個帽背 C2，背帽係 C2，跟住仲有呢個都係個背帽超靚。配帽 C3，跟住哇呢個羽毛哇好有呢個 Shandut feel 嘅羽毛都係198 B13，跟住再嚟呢個單字一排嘅，一襯落去已經好 high 嘅啦，即係 high end 嗰個 high B12 14喺你身上。好啦，嚟啦，翻嚟啦，你問下 Paul 佢哋係咪準時開到？阿蓉蓉嗰邊。打個電話。哎呀，飲啖嘢先。推介呢隻呢個298黐線298 A20 隨緣轉雪花兩大必買啦198係啦呢個198 A1 呢個 A1 加1必買，跟住其實呢個咧，我覺得真係冇人要攞翻一隻翻屋企喎，因為佢係兩隻都係198啫喎，仲要大牌同款。呢個係 B1，呢個 B1 大牌同款，兩隻戒指，呢個 B1，哇 B1 加1
任何 ring size 都啱大。跟住仲有呢一個開口都好靚，呢個開口嘅都好靚。呢個係咩啊 ？BB B 係啦，呢個 B2，哇，都係大牌同款 B2 可唔可以上架睇下？盡快 A2 幫我揾出嚟啊！好啊跟住最緊要仲有個麵包豬豬，佢話係咪啊？準時開係咪？佢問緊，稍等一陣嚇。呢個 OK，哎呀呢個呢個限量嘅。哦限量嘅。B1係咪開口？係開口。嗱呢個咧你可以 B1咧你可以縮短加大任何圈口，基本上都啱㗎啦 B1。多謝 Linda 包你收到唔會後悔，因為啲豬又靚啦，哇仲要一款三大，即係可以分開大、疊大，係啦。跟住仲有啲咩推介咧？阿淵 BB 好中意嘅呢個鳶尾花，哇！絲紗超靚啊！你如果之後見到相你就知啊，好靚呢個。係啦，C10 298 C10。頭先你戴嗰條頸鏈有冇？死咯，戴咗好多條喎。嗱，我會極力推介咧糖果嘅，因為咧真係得10零條啫。糖果 A2 糖果係啦，糖果色呢個糖果色糖果 A2。同埋咧紫色呢個都係10條，咁啊唔會翻到噶啦呢個10條，呢個 A2 888 A2 係啦。好，仲有2分鐘啫。呢個咩曲A11 係啦。咁咧我哋仲有2分鐘度咧，就要比較長咧，容容咧有啲好嘢嘅介紹俾大家。咁啊嗱，記住我哋好快講下啲磅，講多次個磅個7個磅先，嗰7張卡攞嚟。哦，係啦，7張卡。嗱，記住訂磅，跟住咧我哋星期6日咧同大家談下心，係啦，E1 88蚊啫，到時會唔係98，E1有3、4粒嘅 E1 開磅，呢個 E1，E2 係深深，有機會開到深深相印嘅呢個 E2，跟住巴洛克銀白色嘅巴洛克 E3。好靚㗎啦 ！E3 加1，跟住 E4 係幻彩嘅巴洛克，係 E4，跟住呢個極力推介嘅128蚊幻彩嘅彈珠圓珠，呢個 E5，跟住呢個腰子嘅 E6 168蚊，呢個保證係紙，保證深淺色係紙啫。係啦，即係你話如果 E5咧同 E6嘅分別就係唯一呢個有機會係其他色，呢個包係紫色，跟住大爆珠唔知賣晒未啦，因為得200隻，一定冇得加 E7 完。好嚟啦，少咗粒。大粒饅頭豬嗰條鏈會唔會賣？如果係我星期六賣，係啦，因為要過翻個場，記住買滿1000蚊。送呢個好多網紅都賣100幾200蚊嘅珍珠沫同埋包郵。嗱，呢個珍珠沫見唔見到？係啦，呢個好，我哋咧星期六買星期6日，我哋會通知你，同我哋一齊開盤，一齊談心，一齊度過，得唔得？係啦，手嚟過嚟喺我側邊，雖然你唔出鏡啫，俾隻手嚟睇下。多謝 Connie Chan，係啦，拜拜，記住俾錢啊，開盤見。我哋一齊談心說地，一齊度過凌晨3點，係啦，一齊哇哇聲開盤，耶！多謝大家，星期6見，拜拜！記住留低支持蓉蓉同 Sandy，拜拜。